好啦，而家企喺我身邊嘅咧就係、咦，今次呢個電影節有一個短片叫做《微矮》，咁啊當中嘅男女主角啦，Howie 同埋呢一個阿舒啦。Hello。喂，咁啊啱啱睇咗呢個短片啦。喂，你呢個短片拍咗幾耐啊？其實我諗都出過嚟拍幾次，都 around 1個月，仲有都籌備咗一段時間。其實有啲咩感覺咧？拍完之後？就係其實今次係一個好新嘅嘗試，係我第一次出現一個即係可能有關 LGBT topic 嘅角色啦，即係一個好大嘅挑戰，好好玩啊！咁呢個我第一次拍咁認真嘅劇情片啦，我覺得係好有趣嘅，都好試驗到自己嘅能力。喂，我有個好奇咧，就係、你哋拍緊嘅時候有冇啲位係要忍住笑嗰啲啊？有啊，尤其是係最尾，其實大家都見到係有啲親密嘅鏡頭啦。咁其實嗰個位係 NG 咗好多次㗎，唔知之後導演會唔會 cut 翻啲 NG 片出嚟俾大家睇下咧？我覺得都多嘅，因為我都係好唔忍得笑嘅人啊。有時一認真起嚟，我就覺得好笑。尤其是我哋要演鬧交戲係嘛？我覺得一有個情緒張力上嚟，我就好想笑啦。所以係有少少難度嘅。你覺得最難嘅地方喺邊度咧？我最難鬧人咯係咪？係啊，我鬧人係最難嘅，我覺得，因為我本身係比較暗線嘅，我就唔係好鬧人嘅喺日常生活中，所以我係第一次嘗試用呢啲強啲嘅語氣，咁啊等導演引導我點樣去做好呢個角色嘅。阿雪咧，我會覺得都係可能真係親密戲，都會係可能係我第一次亦獻出呢個熒幕初吻，但係對象竟然係一個女仔。咁你當刻嘅心情係點樣咧？即係你覺得嗰個女仔同一個男仔，你會 prefer 你嘅熒幕初吻係俾啲男仔定女仔嘅咧？其實係。我諗都係女仔咯，因為未試過嘛。咁如果將呢個第一次直頭呈現喺大家面前，其實都好新鮮。即係如果你發現咗，咦，你嘅另一半係有啲可能中途會點，即係改變目的地㗎啦。都好似我哋啱先睇緊嗰套戲，係啊，不是什麼咁嘅情況。我覺得人係自由嘅，應該每個人都有自己選擇嘅權利。咁阿樹咧，你拍完之後有咩啟發啊？有咩啟發？其實我會覺得人類嘅一生都係追尋真正嘅自己當中。咁可能套戲嘅女主角就係都喺呢個路程上咁咯。希望佢加油咯。咁最後有冇啲咩説話想同觀眾講咧？希望大家可以多啲留意我哋零協會。多謝。想睇訪問、聽 talk show，緊貼多倫多文化圈，快啲 subscribe Ears Online 啊！